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度馬專區。我哋為大家推介一場賽事，就係呢個第十場沙田 A 賽道1600米啦。我哋會推介一隻冷馬嘅，就係6號嘅英俊飛區。首先講翻呢隻馬過往嘅戰績先啦。呢隻馬呢，其實喺沙田 A 賽道嘅戰績其實都係幾好嘅。佢上一季啦，3 win 全部都係喺呢個田草 A 賽道啦，而且全部都係由艾杜蘭策騎嘅。講翻佢今季嘅成績先啦，佢188場次，就輸俾呢個美麗星辰。呢一隻美麗星辰呢，佢再出呢，其實都跑得唔錯嘅，都有上到名，又跑第二。但係之後啦，佢又可以報到打比，再之後佢又升埋上2班嗰度跑。其實啦，輸俾呢啲馬表現都係可以接受嘅。呢隻英俊飛區同場贏埋呢個勁沙塵。勁沙塵啦，喺188場次之後啦，其實佢呢隻馬再出呢，有7場，有6場都係上名，而且係有2場都係跑頭馬嘅。而家都係一樣，都係跑咗上2班啦。所以啦，其實呢隻英俊飛區係喺3班嗰度係有實力嘅，我會認為。好，再睇翻呢隻英俊飛區佢跑過路程嘅記錄啦。佢唯一呢，其實得1600米呢，佢成績係比較亮眼嘅。佢跑1600米啦，喺田草度有20次，有4冠4亞嘅。講翻今場賽事先啦。我會覺得其實呢一場好亂嘅，好多馬都有機會啦。所以啦，我參考咗上一次沙田 A 賽道嘅賽事結果。就可以睇到啦，上一次啦田草 A 賽道第10場呢，其實都仲係放頭馬都係有優勢嘅，都係2放1追咁樣樣嘅。我自己啦就會睇埋第4、5場啦，因為我今日度嘅係第10場，我會認為佢第5、6場第6、7場左右壓完地之後啦，跑幾場嘅情況，其實同跑第4、5場都係差唔多嘅。可以睇到啦，其實第4、5場呢，佢都係放頭馬，都係仲喺度嘅。第10場啦，呢一場賽事，其實得一隻馬就會放頭嘅，就係6號呢個英俊飛區。預計啦，佢就會喺外檔嗰度上前放啦。得佢一隻放，所以其實佢係有機會一放到底嘅。可以睇到佢呢隻馬最佳嘅成績呢，其實係1分33秒36，係1分33秒66嘅。就係同組別入面最快噶啦。之後啦，其實係可以見到佢輕咗19磅嘅，但係唔使驚，因為呢一隻英俊飛區佢而家係1192磅啊嘛。其實係同佢上季呢，佢個3 win 嘅體重呢係差唔多嘅，即係比起佢今季啊。所以呢，我會認為其實佢大機會其實係操 fit 翻嘅，而且啦，佢今次呢，佢係有用埋呢個黃牌嘅。所以我覺得呢隻馬係 OK 嘅。之後啦，再睇翻呢個暫時嘅賠率上面啦，呢一隻英俊飛區呢，我認為係十分之抵買。呢隻係超賠率㗎。呢一隻馬呢，臨場一定會落飛嘅。其實暫時我哋嘅投注策略啦，就會都係買翻4連環。之後啦，另外啦，我哋英俊飛區都要買翻1 win 3 pay 嘅。我哋4連環。暫時度嘅雙膽就係6同12雙膽，腳呢，我哋就會喺群組嗰度公佈嘅。有興趣啦就可以掃QR code 啦，入嚟我哋群組，都歡迎 follow 我哋嘅吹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，嚟獲取我哋最新嘅消息。